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可以寫好啲 background，尤其是最後嗰句點樣完。咁大家都知道 Amos 咧嗰條 background 嗰條問題其實係有4句嘅。咁第一句咧佢就全部俾晒你嘅。第二、第三句咧你就要 harmonize 啦。咁就去俾咗個 melody 你，咁就要你下邊嗰3個 part 你要自己填埋落去。咁第四句咧就乜都冇嘅，你要自己作嘅。嗱，咁有啲同學就好驚嘅，哇死啦！咁樣點樣作法咧？咁樣其實一啲都唔使驚，因為既然係你作嘅，你就可以完全控制到寫啲乜嘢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預早練熟啲穩穩陣陣嘅 pattern，到時寫翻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嗱，background 最後嗰個cadence 咧係預計到嘅，佢一定係 perfect cadence，5去1，同埋係 reposition。同埋咧嗰個 melody 咧，佢一定係圓翻喺 tonic 嗰個 root 嗰度嘅。咁同埋係向下嘅，多數係向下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係 C major 嘅話咧，嗰條 melody 嘅圓咧就會係 D 落去 C 咁樣去發。咁當然啦，你嗰個perfect cadence 咪 5-1 啦 reposition 啦。咁前面嗰個 chord 咧就會係2-5-1嚟嘅。咁咧就即係如果你見到一個 D 音係長音嘅話，或者係個 D repeat 咗嗰個音咧，就去 C 啦。咁即係其實有兩個 chord，就係2-6 to 5 to 1咁樣去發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個 baseline 咧就會係 F、G、C 係化蘇度咁樣嘅。咁嗱，呢一個 cadence 就最經典噶啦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咧，呢個譜咧，嗱，即係譬如咧，你要自己作個 cadence，咁首先你搞掂嗰個 melody 先，嗰個 melody 咧你要作到係 D、D、C 咁樣演法嘅。好啦，咁樣咧下邊就會配 F、G、C。好啦，嗱，咁你有咗嗰個soprano 同個 bass 咧，咁我哋就填充咯，填埋中間嗰兩個 part，咁會係咩音咧？嗱，咁其實咧，你多數如果你係用個2 chord 嘅 first inversion 咧，你用2-7就會好啲，因為有個 seventh 咧就會係豐富啲啦，同埋嗰個你2 chord 嗰個 seventh 咧，嗰個 seventh 嘅音其實係 tonic 嗰個音嚟㗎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前邊嗰個 chord，嗱2 chord 前邊嗰個係咩 chord 咧？通常6-2-5-1嘛，係6 chord 嘛，或者1 chord 都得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會係 common tone 嚟嘅。即係如果你用2-7嘅話咧，就會有個 common tone 就非常之好啦。咁樣你嗰個啲 voicing 咧分配平均啲嘅話咧，你就個 F 做底啦，個 third 喺底啦，然後個 seventh 咧就係做tenor 啦，alto 就係 A 啦，咁樣就係個 root 仔面頭咁樣嚇。你咁樣做法咧，佢隔離個 chord 就好易去，咁就 five 嚇。咁啊 D 係 common tone啦，alto 就係 G。咁如果你落去 C 就係有個 passing 會好啲啦，passing seven，即係好似 dominant seven 嗰個 seven 係 passing 嘅，要咁噶啦。咁個 tenor 就會係 C、B，你 C、B、C 都得嘅。但係如果你嘅想最後嗰個tonic 個 chord complete，你可以落 fifth 嘅。咁就都貼數咁樣。咁樣你連埋一齊個 four part 就會係咁，會咁完啦。嗱，咁啊呢個係最後嗰3個 chord 啦。咁但係你成句作噶嘛，咁前邊會係乜嘢咧？咁嗱，因為嗰個線條咧，嗰個 melody 要向下嘅，咁所以咧個 D 之前個 chord 嗰個音就最好係 E 啦，因為 E 落翻去咁就會順啲。咁嗱，你其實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 melody，咁全部都 stepwise 嘅都得嘅。嗱，即係譬如咁啦，如果我係咁好簡單，其實好簡單。你配 chord 咧，咪由1 chord 開始配咯，然後就呢個可以係 five 嘅 B5-6 咁樣，去翻1，然後去6啦，然後2，咁啊搞掂咯，唔係好難嘅咋。咁當然係前邊嗰幾個 chord 就唔係一定要咁嘅，有好多方法啊嘛。但係
你總之無論如何要搞到佢要順嘅，同埋係要向下，即係最後嗰幾個音要向下咁落，係EDC 咁樣就會就會好清楚啦，同埋好順啦咁樣。嗱咁如果 minor 又點咧？其實一樣㗎，啲 voicing 一樣，只不過咧 minor 就複雜少少，因為你 minor 調咧就要你要加啲 accidental。嗱，譬如五 chord 咁啦，嗰個五 chord 係 major chord 嚟噶嘛，嗰個 leading tone 咧，你要記住個 leading tone 係要升高嘅。咁如果呢個係 C minor 嘅話咧，key signature 有 B flat，咁即係話你個 leading tone 你一定要記住係 B natural 嘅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咧 baccarat 完嗰時好興，如果係 minor 調去轉翻 major chord 嘅喎。你 major chord 嘅話，即係話你個 C minor 原本係 C minor chord 咧，嗰個E flat 會變咗 E natural 啊，要升翻高去變咗 C major。咁所以你要顧及兩個 accidental 啦，一個就係 leading tone 要升高半度，一個咧就係嗰個 minor third 變 major third 要升高半度，即係會係變咗咁咯。就咁樣，如果你砌翻中間啲音會變咗咁樣噶啦，個 cadence。嗱，咁樣咧，咁你前邊嗰個點咧，咪你就吸翻呢個 pattern 咧，完全 OK 嘅。只不過因為你 minor 調嘅話，個聲就唔同咗啦，因為有 flat 3同 flat 6嘅音喺度嘅。不過你記住咧，如果你用親有係dominant 嘅 chord 有 leading tone 咧，一定要記住係要係升高翻嗰半音係要 B natural 嘅。咁所以呢個就會係，然後就會變咗咁啦。嗱，即係如果你係嗰句最後嘅係你咁樣弦法咧，完全冇錯冇平衡嘅喎，啲 chord progression 又啱喎，有順嘅喎，OK 嘅咁樣。嗱，而家我如果你轉咗第二個 key，我哋當 G major 咁計啦。嗱，如果你 G major 咧嗰個嗰個旋律咧就會係比較低音咗啲嘅，低咗4度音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下邊嗰度咧個 bass 咧都會低咗。嗱，如果係咁個音域係低嘅話咧，通常我哋係嗰個 chord 嘅分佈咧就係可以改一改嘅。你可以將上邊嗰個alto 同 tenor 個 part 調轉，即係上邊嗰個你係tonic 去 leading tone 啊 do ti so 嗰個就你會係轉咗係去 alto 嘅。咁然後咧，你中間嗰個本來係 alto 嘅 last so far mi 咧就變咗 tenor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呢一個嘅 voicing 係 OK 嘅，下邊就闊啲，上面窄啲咯。所以有陣時你見到咧啲 baccarat 咧結尾嗰度變咗咁啊，有一個二度嘅，嗰個二度就其實咧係個 seven 同個 root 就撞埋一齊，因為呢個係2/7嘅 first inversion 嚟噶嘛。咁所以咧就你如果係呢個 G 咧，嗰個二 chord 就個二 chord 係 A minor 7 chord。咁如果你係轉位嘅話，就 C E G A 咁啊，即係好似 C major 加咗6音咁啦咁咧需要變咗咁樣啦。咁就咁啊，last so far mi 嗰個就會變咗係 tenor 嘅會咁。嗱，咁你前邊嗰度，咁我哋今次試下用我第二個 melody 去做啦。嗱，咁呢個又係要落嘅，總之係要落㗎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做咗，我咁樣。嗱，呢個好順嘅，因為全部 stepwise 㗎嘛。嗱，如果你係見到個咁嘅 melody，或者你作嗰個 melody 咁嘅 melody 咧，就你其實當係一個 chord，即係主要係當一個 tonic chord。你當係 one 去 1/6去 one， 中間去當 passing 啦。平衡3度好好㗎，平衡3度。咁其實 mi so fa mi 呢度咧，你可以當係dominant 7 嘅第二轉位。咁咧就你因為當 dominant 7第二轉位就唔會平衡嘅，因為有 common tone。你睇下 tenor 啦 ，tenor 唔使喐㗎，都係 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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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你上邊嗰度褪落嚟就得㗎啦。咁咧你
高音譜號嗰個 G 同 D 咧就 perfect fifth，隔離就係F sharp 同 C 啦。咁呢個係五度，但係就唔係一個 equal 嘅平衡五度，所以就係 OK 嘅。一個係 perfect fifth，一個係 diminished fifth，咁所以呢個咧都唔係犯規嘅。咁所以你可以用呢一個當一個 passing chord 啦，咁咪得咯。咁跟住落去就你吸翻啲舊就得噶啦。嗱，咁啊 major 調係咁啦，咁如果 minor 調嘅話咧，都係同樣處理。嗱，咁而家我哋係 G minor 啦喎，G minor 記住 leading tone 係乜嘢啊？就係 F sharp 啦，都記住要 sharp 咗佢。咁如果係你最後嗰個 chord Picardy third，咁 G minor 嗰個第三音要係 G major 喎，即係要 B natural。咁你記住係 F sharp 同 B natural 嚇，就咁樣啦。咁所以佢如果呢個就會變咗。要咁樣噶啦，咁嗱你前邊嗰度加多個巴落去，就會變咗咁樣，然後就嗱呢個其實就都唔使整個 B flat 啦，但係因為個 software 啦就自動幫你 flat 翻，因為前邊嗰個係 natural，咁但係如果你就咁做嗰個 four part rating，你唔使再 set 翻個 flat，因為嗰個key signature 已經有 flat 啦，所以就係咁做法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即係如果係叫你自己作一個 ending 咧，你咁作一個 ending 係完全係冇錯，一定啱嘅。咁如果同學想知多啲關於Amos 嗰個考試嘅資料咧，咁其實我哋嗰個新嘅一個 course 咧就係會開課噶啦，係5月第2個星期開課，一直係上到係11月第1個星期上到考為止嘅，係6個月嘅課程，24個星期。咁樣我哋咧就Amos 嘅課程咧就係逢星期一同星期四晚9點鐘至10點鐘上堂，咁即係話一個星期會上2堂，即係總共呢個課程係48個鐘嘅，咁就其實係會有好多嘅準備啦，就你會做好多練習啊，咁樣我哋又會有作品嘅分析啊，咁樣，咁就如果你哋係肯做功課嘅話咧，咁6個月之內應該係可以準備到考11月份嗰個試嘅。咁我個網頁咧係就係有嗰個 course 嘅materials 啦。咁如果大家同學係有興趣想係參加咧，咁你喺呢個月尾之前報名，就係我哋有個 early bird discount 嘅咁樣。